エターナル変身仮面ライド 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窮嘅乜都玩嘅阿樂啊，係啦，今日就事不宜遲，直接啲講啦，係啦，我就係喺出面，本身諗住出旺角訂嘢嗰陣時咧，訂完嘢嗰陣時喺嗰間鋪頭度，我邊間我就唔講啦，咁度見到呢一隻我絕對吸引住我嘅figure 啦，咁其實我冇同過大家講嘅，我係一個崩壞衫啊，唔係崩壞鐵道啦。係崩壞衫嘅超級 fans 嚟嘅，即係我係由佢港版啦開始出嗰陣時玩到而家，已經都有就嚟8年㗎啦。咁本身呢一隻咧我都想訂嘅，但係我就冇訂嘅原因咧，因為嗰陣時冇錢啦，有段期間咁難得我出去訂嘢嗰陣時又見到，咁好難得就話。我有錢咁我就直接買翻嚟啦。咁簡單啲講啦，真我人之律者係啦。咁呢度一眼睇晒啦，側面係啦，我連盒都未開嘅係啦。後面咧就直接係咁樣嘅係啦，睇到佢張圖啦。咁側面都係咁嘅。好，咁而家事不宜遲，而家就開咗先係啦。咁就拆咗出嚟啦。咁其實咧，我想一嚟就評分先嘅原因好簡單啦，因為有樣嘢我睇完成隻嘢之後咧，我睇完之後玩完之後咧，都幾係玩過下啦，掂過下嘅啫。咁我俾95分嘅，嗰5分少咗去邊咧？咁其實就我會逐啲講。咁而家就講一樣嘢先。我冇諗過本身咧，佢有一張說明書係啦。呢張說明書咧，我以為後面咧。佢咁樣得一頁嘅啫，點知唔係喎？佢教埋你呢樣嘢，係啦，又寫日文啊，又中文咁樣嘅，係啦。係呢本書我最估唔到嘅係咧，佢有磁石嘅，係啦。而家說明書講咁多都冇用，佢得個4面紙咁樣，咁其實都係一眼睇晒啊，唔使睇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嗱，我玩啲小工具先啦，係啦。呢度有一個星星形嘅枕頭咁樣，類似枕頭或者攬枕咁樣啦。sofa 就係啦，差唔多啦，有個印喺度。咁其實佢係啦，後面呢度有個標誌嘅，係啦，米哈遊同埋崩壞衫啊咁樣。咁呢個唔係重點啦。之後咧最重點嘅嘢嚟啦，本書都好 detail 嘅，其實係啦。雖然係好似歪歪地設計，但係就佢呢個都唔係齋薄一薄嘅，佢真係好厚嘅。見唔見到有個厚度啊？大家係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後面就咩都冇啦，係啦，咁樣嘅，係啦，入面咩都冇咁樣等等。咁我再講下隻愛莉希亞先，係啦。成隻都好 detail 啦，呢度有隻雀真係幾得意嘅，係啊，嗱，揈得喐嘅，係啦，不過就佢固死咗嘅。咁咧，嗱，佢呢度嗰啲白色紋咧，白色印喺度咧，都幾得意嘅，好老實。咁嗱，大家見到佢白色呢度都有嗰啲少少嘅紫色印咧。佢透到好似入面嘅，扮到好似係愛莉希亞原先咧個設計咪有啲透明咁樣嘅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有少少紫色嘅？係啦，會透到下面咁樣，好似扮透明咁樣啦。咁其實佢唔透明我都冇乜所謂嘅，100-200蚊咁樣係咁上下噶啦。係啦，咁其實成隻嘢咧，下面我就唔露啦。當然其實都唔係話有底褲咁樣。咁其實咧，我驟眼睇啦，最緊要睇佢個樣，係啦。佢個樣咧，其實哇真係好靚啊，係啊。跟住佢個頭上面呢度咧，仲有一個係啦，好似頭飾咁樣嘅嘢啦。雖然係金色，冇其他顏色或者粉紅色，呢度中間粉紅色，其實我覺得會靚少少咯，不過唔緊要啦。
咁其實呢隻嘢都冇咩講啊，純粹講下啫。係啦，跟住咧之後就配翻個位置坐喺度咁樣。係啦，最令我得意嘅嘢就嚟啦。佢呢度咧嗱，見唔見到啊？磁石嚟嘅，係啊，嗱咁樣嘅，好得意嘅。跟住咧，點解我會話嗱？佢成隻嘢，如果你要求唔高嘅情況下咧，佢真係可以俾足100分你嘅。但係咧，因為其實如果有玩過崩壞3嘅人咧，其實都會清楚一樣嘢，就係佢少咗一樣嘢，究竟係啲咩咧？佢又唔係妖精 Ellie 啊，咁其實佢係愛莉希亞嘅畫人之律者，咁其實佢最緊要嘅係佢少咗個頭紗咯。個頭紗好重要噶嘛，佢好似新娘咁樣先得噶嘛。而家雖然 BB，但係都要多翻個頭紗咁樣。你唔係布，你硬膠我都 OK 嘅喎，軟膠又 OK。點解你唔俾翻個頭紗我咧？係咪？不過就係少於5分嘅啫。好老實嗰句，咁其實都冇乜問題啊。即係驟眼睇咧，佢真係完美地冇問題啊！我真係好中意。係啦，咁今日講住咁多先，記得支持我哋分享條片啊，或者等等之類啦，拜拜。